係，呢本書叫《受傷的勇氣》，作者李成敏。受傷的勇氣嘅意思係唔需要每個人都中意你。我哋要明白，冇人係完美，就算係耶穌、佛陀，都會有人唔中意佢。所以面對批評係必然嘅事。面對批評嘅時候，我哋唔需要假裝堅強，唔需要話俾自己知唔去在乎就得㗎啦。忍耐唔係萬靈丹，逃避更加唔能夠解決問題。首先就講講點解我哋驚俾人批評，但係我哋其實本身有自我保護嘅機制，就好似遇到熱我哋會縮手一樣，人嘅本能嚟嘅。當你睇到人哋好過自己嘅時候，妒忌都係本能。同時我哋痛苦嘅來源唔係因為被討厭，而係被討厭之後我哋感受到嘅係我哋嘅唔舒服。所以佢講係一回事，我哋自己點樣解讀、點樣感受係另一回事。當我哋受到批評嘅時候，我哋唔係就咁話我唔當佢係一回事，而係正確咁樣去了解同接受批評嘅真實性，正確咁樣掌握敵人嘅假象同埋真面目，而唔係要對你存在嘅敵人視而不見。喺受到批評嘅時候，接納嗰啲發自內心忠告同埋客觀批評嘅人。至於嗰啲唔係客觀忠告去批評嘅人呢，佢哋咧嘅批評呢，唔係單純係批評我哋嘅性格，係咩狀況佢哋都會批評。所以我哋唔需要努力成為更完美嘅人，因為你無論點樣做得完美，你都唔會符合到佢嘅條件。呢啲人淨係中意畫人哋嘅弱點，每個人嘅弱點嘅定義根本都唔同。就算你費盡千辛萬苦，仍然改變唔到對方嘅對你嘅負面印象。先有討厭嘅感受，然後就不停咁揾證據去證明。就好似阿德勒所講，你首先有嬲嘅情緒，然之後你就不停揾嘢去證明你嬲，揾出你好多你嬲嘅原因，然之後去 support 你去發火。有一點我覺得佢講得好好嘅，就係其實你有幾多人中意你，你有幾多人氣嘅人，你就會有相對幾多人討厭你。即係話無論點你都會有一幫人討厭你，咁不如忽略嗰啲會討厭你嘅人，去多啲去關心多謝去中意你嘅人啦。重點着重於中意你嘅人嘅時候，中意你嗰幫人嘅重量一定會大於唔中意你嗰幫人嘅重量。而且呢個世界上面人心係變得好快，你見啲明星就知佢今日充滿人氣，只要佢一爆出醜聞，其實就會有一大幫嘅人唔中意佢。所以人心係好無常，亦都變得好快。特別係被親人講閒話，令到自己咧更加覺得自己唔值得被愛，越嚟越貶低自己，越嚟越害怕同人哋接觸。當我哋將重點放喺點樣令到佢喺心目中有對自己有好印象嘅時候，就唔好晒心思去努力照顧好自己。當我哋受到批評嘅時候，我哋好多時候都會諗，我哋忽略佢嘅批評啦。咁其實忽略批評咧係好消耗咧我哋嘅精神能量同埋心靈能量。當佢最開頭批評我哋嘅時候嘅不斷嘅攻擊咧，已經消耗咗我哋嘅能量一次。之後我哋心底入面又會話俾自己知，忽略佢啦，忽略佢啦。呢一份能量咧，呢份防禦嘅能量又再消耗我哋能量嘅第二次，憑住已經所剩無幾嘅能量啦，仲邊夠能量去忽略一啲批評呢？所以作者唔建議我哋忽略佢。反而係我哋要學識接受情緒，唔好抑壓情緒。當你憤怒嚟嘅時候，首先盡可能逃離現場，同埋唔好做出任何嘅行動，你就感受到呢份憤怒嘅能量，好似你變成透明穿透你咁樣。又或者用第三視角，想象自己係凌空咁望翻住自己，見到自己呢一個幾咁嬲嘅人。同時我哋可以放鬆身體，深呼吸。放鬆身體深呼吸咧係一件科學嘅事，因為咧我哋嘅交感神經咧當受到情緒刺激嘅時候咧，身體就會將佢緊張起嚟。所以調翻轉頭，你用意識去控制翻身體同埋深呼吸咧，係可以減少交感神經嘅刺激。另一樣嘅對策係對批評者發揮出你嘅同理心去理解對方，可以減輕自己所受嘅傷害。好多時候佢嘅批評嘅原因呢，都未必全部都係你自己錯，有一部分可能係出自對方。唔好將全部嘅責任攬喺自己身上面。同時我哋要學習喺憤怒嘅時候用言語表達出嚟，因為憤怒咧向內累積咧係會產生咗好多病症，直到你連自己都意識唔到自己喺度嬲嘅時候咧，咁你就會變成抑鬱症。情緒本來嘅意思就係流動嘅意思，係需要持續咁樣自然流動。懂得處理本能嘅情緒咧係好重要。所謂嘅本能嘅情緒就係我哋嘅原始腦，即係小我產生一啲原始嘅念頭。好多時候呢啲念頭都唔係真嘅，一啲原始腦嘅小我念頭咧都係源於遺傳、過去經驗、自然生起嘅一啲小我念頭。我哋要學識質疑自己嘅第一個念頭。當情緒嚟嘅時候，我哋要做情緒嘅主人，靜靜咁感受一下呢一份衝埋嚟嘅情緒，好似有一架衝埋嚟嘅火車，你明知其實佢最終係會駛過嘅，但係如果你搭上一架火車，咁你就一發不可收拾，你就管唔住自己嘅情緒。
咁你就會俾呢個情緒帶住走，成為情緒嘅僕人。而且李成敏話我哋要咧有好好咁管理自己嘅情緒咧，我哋平時咧係需要鍛鍊自己咧去接受情緒嘅感受。憤怒嚟襲嘅時候，我哋就會有準備。第一個鍛鍊就係我哋要咧鍛鍊好我哋嘅自尊心，平時多啲做肯定自己嘅鍛鍊，因為自尊心就係一份咧令到我哋面對攻擊批評嘅時候咧一啲嘅能量來源。平時自己儲多啲自尊心嘅能量，咁當有呢一個批評來襲嘅時候，咁我哋就唔會一下耗盡晒啦。我哋要多啲提醒，其實我哋自己嘅存在其實係好尊貴。佢提出一點，其實呢個世界我在，呢個世界先存在。點解呢？因為有美景喺度嘅時候，有我哋嘅觀賞美景先會有意義。無論身邊嘅人事物去叫喚佢嘅人都係我，因為我呢個世界先有意義。其實呢一點有啲似量子力學。喺量子嘅世界，只有我睇到嘅世界先至會出現。當我唔睇到嘅世界，其實就會消失。當我離開屋企返咗工嘅時候，其實我屋企已經消失。因為我當前嘅嘢先至係量子排列。只要我背後嘅嘢都已經量子已經分散冇排列到，所以因為有我嘅世界先有意義。平時建立自尊心嘅旅程咧，可以有運動，除咗俾人哋睇到我哋有健美嘅身材之外，其實係我哋都會建立咗我哋自己健康嘅形象，自我認同自己。多啲睇書吸收知識，單止對外在展現你嘅價值，你仲可以建立自信嘅方法，令到自己感覺良好，而唔係靠外在或者社交媒體咧嚟到去認可你。第二就係自我存在感啦。有啲人喺工作入邊已經揾到存在感，有啲人係放假去旅行某一啲嘅地方，某一啲嘅環境，令到自己有存在感，為咗自己感受到自己活着。第三就係獨處嘅時間，專注喺自己感受同埋想法。驚一個人活動，好多時候都係因為驚人哋嘅眼光。當一個人會喺呢個世界上面有受傷嘅勇氣，平時培養自己足夠嘅自尊心，喺遇上別人嘅批評嘅時候，我哋坦然面對，甚至多謝批評你嘅人，多謝你嘅討厭，多謝你嘅唔中意，我哋先知道我哋係唔完美，係世界上面最幸福嘅禮物。我哋必須先讓到自己持續有更多嘅幸福，先至可以俾人哋有更多嘅幸福。我哋冇辦法改變環境，但係我哋可以靠自己嘅力量，好好保護自己，鍛鍊自己，每日花啲時間審視自己，思考自己存在喺呢一件事。正如阿德勒所講，一切嘅喜悅同埋痛苦都係源於人際關係，渴望被肯定嘅需求係本能，而且係我哋冇辦法抑壓嘅。就算係對方有無條件嘅肯定同埋愛，我哋都會必須要係我哋自己感受到先至再算。即係話你嘅解讀好重要。如果你身處於被愛嘅環境，但係你嘅解讀係我依然係好受傷，咁你就係受傷。解讀係主觀嘅，關乎嘅係你戴啲咩顏色嘅眼鏡。一個人嘅特質會因為對象唔同、觀點唔同，而可能會被當作優點同埋缺點。所以每一個人係可以滿足晒所有嘅人。總括一下呢10個對應情緒打擊嘅思考方式：第一係唔需要每個人都中意你；第二，我存在，世界就存在；第三，獨處唔係孤獨，係自由；第四，冇人有權利傷害我；第五，唔好去理會無助益嘅批評；第六，完美都仲係會遭受批評；第七，坦率咁表達更勝於損耗性嘅處世方式；第八，發生問題並唔係你一個人嘅錯；第九，愛自己嘅人亦都被人愛，人生只要有一個人愛我就夠啦。我哋要學識自愛、自我認同，以自我為中心嘅勇氣，做自己嘅主人，唔好被嗰啲唔在乎你幸福或者想你過得唔好嘅人去影響。最重要嘅係你自己，係你幸福嘅人生。呢本書分享到呢度，希望你都有興趣啦，多謝。